各位好，我係輝 Sir。咁今日咧，我又有一個臨床個案咧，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血管通一氧化氮咁樣。咁喺我哋過往日子咧，都有唔同嘅客戶係講上嚟做一個見證，係講血管通一氧化氮咧對佢哋身體有咩療效嘅。咁曾經邀請過有啲人有嗰啲糖尿啊、高血壓啦、心口翳悶啊。咁我哋最多嘅個案咧都係啲高血壓嘅問題嘅。咁今日呢個 case 個案都係有血壓高嘅問題。但係佢又多咗其他嗰啲身體嗰啲亞健康嘅狀況咁啊，咁比較特別啲，咁所以我都邀請佢上嚟咧，就講一講佢個分享咁啊。嗱，我身旁呢位阿 L 係L 你好，你好。其實 L 咧，我之前咧都邀請過佢拍過一個臨床嗰啲個案嘅，佢本身都有開嗰啲養生館咁樣嘅，咁佢都應用緊我哋營康社有部儀器叫做養生寶高電位，就俾嗰啲客戶應用咁樣嘅。咁佢嘅客戶用咗之後，有好大嘅效益，咁佢都想過邀請上嚟講個分享。咁而家今次咧就係阿 L 本身咧佢自身有啲問題咁樣嘅，咁就係血壓高嘅問題咁樣嚇。好啦，阿 L 係，我想問一問你，咁你而家都有用緊我哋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嘅，咁你應用之前其實你係發生咩問題嘅身體啊？就係1年前度啦，係1年前度我其實就發現自己有耳鳴。咁耳鳴咁好揾唔到原因，即係當時冇為意究竟係高血壓啦，定係咩原因咧？咁跟住隨住耳鳴之後咧，咁就有人介紹我去睇個中醫嘅。咁我睇嗰2個中醫，跟住中醫都發現話你係高血壓喎，咁啊開個藥俾我，睇過2個中醫噶啦，咁都冇乜改善。我想問你當時個血壓係去到幾多咁樣噶？去到160幾啦，160幾啊？下壓就102幾。下壓102幾啊？如果下壓102幾就差啲噶啦。咁跟住伴隨住呢個耳鳴之後咧，大概半年前咧，突然間又開始成日都牙肉腫啦。即係口腔裏面咧，成日都啲牙齒咧覺得咬嘢咧唔實，慢慢就越嚟越腫咧，就腫到係咬食嘢嘅時候都會痛。咁當時我覺得會唔會係即係上火啦，即係熱氣啦。咁啊飲涼茶啊，或者食一啲降火嘅藥物啦。咁但係食咗之後係即係要可能係半個月之後，就會有少少好轉。但係一直都係咁，嗰個牙肉腫係冇辦法根治。咁到之後咧，就經阿輝 Sir 介紹，同我講啦，你不如試下去捐血啦，咁可以減低嗰個血黏度啊，咁可能會有啲改善。咁我就真係走去捐血咯。咁但係去捐血咧就當時話我血壓太高，爭啲係捐唔到嘅。咁跟住到捐咗血之後，我發現一捐完之後嗰10分鐘內，嗰個牙肉腫同埋耳鳴係真係有少少改變，就會減輕咗，牙肉都冇咁痛。咁但係就隔咗幾日又開始翻。咁當時我又聽輝 Sir 講介紹呢個血管通。咁跟住我覺得如果佢係可以降血壓，因為我經過即係捐血之後，發現如果血壓降咗，係咪可以減輕啲症狀咧？咁跟住我就嘗試下呢個血管通啦。咁而家食咗幾個月噶啦。食咗幾個月，咁你食咗幾個月啊？咁如果你最大首先你係血壓高嘅問題啊。咁當初通常咧，我哋建議我哋客戶如果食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咧，咁你有冇好似我之前咁樣建議話食之前咁樣量一量血壓？有嘅咁樣。咁你發覺食咗之後啦，咁對嚟講，通常我1個鐘我哋會睇到個效果嘅。咁你有冇睇到呢個效果係佢點樣去發啊？個效果？係有嘅，即係我度即係食之前就嗰個血壓係150幾至160幾。下壓咧就一直都係102幾，即係我病，即係嗰個血壓高嗰個症狀有呢啲症狀啫。我下壓一直都係冇改變過。咁但係食咗呢個之後咧，我而家嗰個血壓咧就大概係130幾至到140幾。咁下壓咧就已經改變到80幾到90幾。即係由之前可能係
150幾、160幾，係即係就而家去到130幾、140幾，即係起碼降咗20度到啦嚇。咁啊，下壓都降咗10幾度咁樣嚇。咁另外就係呢個血壓改善咗啦。呢個係食咗血管通之後1個鐘之後度嗰個，即係睇到效果，係1個鐘內睇到效果嚇。咁啊，呢個產品都好特別嘅，佢真係能夠半小時至1小時度嘅，已經入到你嗰個血液嗰度做緊嗰個療效咁樣噶啦。咁好啦，咁其中你之前都係有啲耳鳴啊、牙肉腫脹，嗰啲對你嚟講有冇得着啊？係有嘅。耳鳴咧，我之前係比較嚴重嘅，即係除咗有啲高頻聲咧，我行路嘅時候咧，會覺得即係嗰個耳仔好似同個心臟咧一齊起伏，即係好似喺度打樁機咁，嘣嘣咁聲。咁你點？咁對你個生活壓力都好大喎。係好大嗰個。咁跟住同埋牙肉腫都係，即係而家牙肉腫係食咗之後咧，嗰一日咧。基本上就唔會再腫噶啦。就佢食咗之後係大概，譬如如果我覺得，今日個牙好似腫腫地喎，咁我就會就食噶啦。食咗之後大概1至2個鐘咧，我就開始減輕咗個症狀。咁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即係同我個血壓降低咗係好有關。咁啊，耳鳴嗰度亦都係耳鳴都係減輕咗嘅，即係冇以前咁嚴重，喺嗰啲打樁機嘅聲係冇咗，但係又未去到斷尾，又未去斷，但係都仲有啲高頻聲。咁樣。嗱咁啊，嗰隻 Aaron 嗰個狀況咧就好明顯咧。其實咧，佢呢種啊，如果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叫做肝陽上亢啊，誘發呢啲叫做耳鳴啊、血壓高咁樣嘅。咁啊，中藥其實咧都有食療嘅效果嘅。不過 Aaron 咧就話之前有睇過中醫對佢嘅效果嚟講咧就唔係咁明顯咁樣嚇。咁可能佢嘅體質就比較複雜啲。咁而家佢用咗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之後咧，就改善咗佢3個嘅情形咁樣嘅。一個就係個血壓嗰度調節咗啦，而另一個咧就係牙肉腫脹嗰度咧就減少咗呢個牙肉腫脹嘅問題啊。咁第三咧就係耳鳴嗰度咧就我哋叫做有改善咗一半到啦嚇。咁啊總括嚟講都唔錯嘅。咁其實咧一般嚟講咧，我哋呢個血管通最大嗰個發揮咧就係對你降血壓啦，同埋有啲 case 個案咧，其實服用咗之後咧，佢個胸口翳悶都改善有改善嘅。咁啊不過 Aaron 就特別啲，因為我哋過往就少呢類嘅個案咁啊，就話有耳鳴啊、牙肉腫脹嘅問題啊，通過血管通一氧化氮之後可以改善咧，咁佢又特別咁啊多咗呢個類症狀。即係話而家俾多一個經驗我哋啊，話原來血管通一氧化氮咧，對呢啲叫做比較難搞嘅耳鳴啊，或者牙肉腫脹，好似假上火嗰啲咧，佢都有個療效嘅。好啦，呢度我都講一講，我都想問一問，咁而家你服用呢個血管通都一氧化氮都有幾個月啦？而家你服用上係點樣服用㗎？早晚各一次，早晚嗰次每次係1粒，咁啊咩即係2粒到咁啊，有個療效都唔錯啊。嗱咁啊，呢個就係佢嘅參考嗰個個案咁樣啊。嗱咁啊，我都講少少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咧，佢嗰個背景嗰個產品對人體嗰個效益咁樣。咁呢個產品咧，其實就係韓國大學嗰度咧有啲教授去科研臨床咧去做一個叫做專利嘅效益嘅。咁裏邊嘅營養成分咧，生菜啊、豆芽、大豆啊、大蒜啦。通過一個叫做枯草桿菌嚟發酵而成咁樣嘅，比較特別啲咧。而家所謂嘅一氧化氮咧，其實大家可能都聽過㗎。咁我哋呢個產品同坊間嗰啲所謂嘅一氧化氮有咩唔同咧？咁即係其實咧，原來你服用所謂嘅一氧化氮嘅產品啊，譬如話精氨酸或者關氨酸咧，你入咗體內之後咧，要通過一種叫做一氧化氮合成酶咧，先可以轉化成嗰個叫做一氧化氮咧。先令到我哋人體有個療效咁樣嘅，但係原來咧隨着我哋年齡嘅老化咧，其實大部分人士嗰個一氧化氮合成酶咧，其實枯萎咗嘅，即係唔夠嚇。高峰期咧，其實咧嗰個一氧化氮合成酶咧就應該係20歲係最高峰咁樣嘅，但係隨着你年齡嘅老化咧，去到50歲打後咧，已經係差唔多冇咗一半嘅。咁如果你去到60歲至70歲咧，嗰個一氧化氮合成酶咧，其實只係得返20至30% 嘅啫。所以如果你話服用坊間所謂嘅營養補充品啊，或者精氨酸、關氨酸啊，但係其實因為你唔夠呢個一氧化氮合成酶咧，其實個轉化速度咧就好少啊，甚至乎係轉化唔到嘅。而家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咧，佢係唔需要你嗰個一氧化氮合成酶噶，你服用咗之後咧，其實咧就通過你嗰個胃酸咧，佢會產生嗰個一氧化氮。
大約30分鐘度咧，其實已經入咗你個血液嗰度嘅，就發揮佢個效果嘅。佢嘅效果係有咩用咧？第一，佢係令到我哋嗰個血管嗰個內皮細胞個平滑肌可以鬆弛咁樣嘅，咁可以增加我哋個血管嗰個血流量，擴張我哋血管，改善我哋個血管嗰個彈性咁樣。同埋科研臨床都會證實咗，可以提升翻我哋個血管嗰個直徑18%，血流量嗰度42%，同埋可以降血壓咧去到25%嘅。同時間咧，因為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可以強化我哋心肌細胞個粒線體嘅，令我哋嗰個心臟嗰個泵力咧可以強化去嚇，咁啊加強我哋心臟嗰個咧有效個泵力咧，減少胸口翳悶啊同埋氣促嗰個狀況咁樣嚇。咁呢個產品咧，如果喺我哋盈康社嚟講咧，而家我哋都用咗2年啦。其實呢個產品咧，我哋所講佢嗰個成功率差唔多去到95%嘅。咩叫成功率咧？即係話，如果真係一個血壓高嘅人咧，服用咗之後咧，你差唔多枕住嚟講，一定咧可以喺嗰個血壓同你係適當地降壓咁樣嘅。不過你話降嗰個血壓係去到幾多就因人而異。有啲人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係個療效可以如果你係85至86嘅血壓咧，可以枕住去降20至30度嘅上壓咯。如果你限壓嗰啲，如果去到100幾啊，或者係110幾嗰啲咧，佢可以都降你10至15% 嗰個血壓量咁樣嘅。咁我哋過往有啲 case 係最嚴重嗰個限壓啊，即係就講限壓去到83幾嘅。咁佢服咗呢個產品之後咧，都可以去到咧係81幾啊至100度嘅，所以相對嚟講已經係減咗20至30嗰個限壓嗰個問題咁樣噶啦。嗱，咁呢個產品嚟講咧，其實佢仲有其他嘅發揮嘅療效嘅。嗱，咁除咗可以同你降血壓咧，因為最大嗰個效益咧就係可以強化我哋細胞個粒線體個功能嘅。咁喺現代醫學咧，可能大家都聽過呢個粒線體呢個名稱啊。咁啊，一般嚟講就話係我哋嘅細胞嗰個發電廠嚟嘅，咁係一個能量嘅製造嘅器官嚟嘅。咁啊，其實咧而家再引申一層咧，證實咗粒線體有咩效益咧？可以令我哋身體好多個抗氧化個機能係提升嘅。而家發覺咗咧，如果你個粒線體數量稀疏啊，或者係一個叫做咧慢慢枯竭之下咧，個人咧係容易產生啊話癌嘅風險啊、心腦血管病變嘅風險啊，或者糖尿個風險係比一般人高嘅。甚至乎你已經患咗呢類嘅症狀之後咧，如果你個粒線體個數量你係強化翻佢咧，你個治癒力係能夠提升嘅。所以而家好似正如Aaron啊，或者我哋過往有啲客戶咧，咁佢哋血壓可以降咗之餘咧，甚至乎有啲個案嘅話胸口翳悶嘅問題可以減輕咗咧，就因為佢哋嗰個心肌細胞個粒線體數量係提升咗，咁啊令到佢個泵力係強化咗之後，減輕佢個心力衰竭嗰個問題。從而咧就令到佢哋嗰個胸口翳悶啊或者氣促嘅狀況有改善嘅，所以呢個產品可以應用喺其他嘅病理性嘅問題啊，譬如糖尿病啊，或者你本身當時人個機能咧容易有個退化嘅啫，你都可以應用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即係俾個參考俾大家咁樣嚇。不過唯獨是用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咧都有個先決條件嘅，因為佢服用咗之後咧，真係可以令你個血壓咧係適當地係降低少少嘅。所以如果你當事人啊，你個血壓只係的上壓只係得81嚟講，可能咧就暫時咧就未適宜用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建議你個血壓咧能夠有82啊、130幾嗰啲都可以應用呢個血管通一氧化氮咁樣嘅。嗱咁啊，今日都多謝 Aaron 咧就抽空上嚟拍呢個臨床分享嘅。嗱咁啊，大家都可以做一個參考。如果你本身都有血壓高嘅問題啊，或者胸口翳悶嘅問題咧，甚至乎好似有啲耳鳴嘅問題咧，咁血管通一氧化氮咧，你可以咧就嘗試下用，可能對你有一個意外嘅驚喜嘅。咁今日嘅臨床分享就去到呢度，咁啊多謝大家嘅收睇咁樣啊。